咁呢一集呢，我哋就出發去比薩啦。咁一大朝早呢，我哋就喺佛羅倫斯火車站搭火車去盧卡，途中呢就會經過比薩。如果大家呢買到最高速嘅列車呢，大概呢1個半小時左右呢就會到達比薩㗎啦。逗留比薩嘅時間呢，大概2至3個鐘呢，基本上呢都可以行完㗎啦。咁下一站呢，我哋就出發去五漁村。大家上火車嘅之前呢，記得將呢張飛呢放入去裏面部機，咁佢呢就會顯示你可以上車㗎啦。五漁村呢就有5個 checkpoint， 如果你足夠嘅時間，你基本上呢一日可以去晒5個地點。如果大家係自駕遊去五漁村嘅話呢，咁大家揸車呢就務必小心啦，因為佢呢其實係一個好高嘅山，沿住懸崖邊呢慢慢駛到落去海邊嘅五漁村嘅。咁沿途呢嘅車路呢係非常之窄，係雙程行車嘅。咁山路呢亦都非常之陡峭啦。當日呢我哋出發呢，其實係坐有本地司機嘅車呢車我哋去嘅。咁我見佢呢沿路呢其實都係行20 mile 左右。咁因為沿路都係好多 U-turn 嘅彎位啦，咁佢都不停咁要去響安呢提醒對面線上嚟嘅車呢，因為真係完全睇唔到。五漁村呢個地方呢，我個人覺得呢好值得嚟啊！咁佢俾高高嘅山丘懷抱住啦，仲有一個好大嘅碧綠色嘅地中海。咁到黃昏嘅時候呢，加埋日落呢，其實呢個景點係非常之靚。最後呢，我哋返到佛羅倫斯呢，就去咗呢個廣場啦。咁呢度呢，可以呢睇晒全個佛羅倫斯嘅風景。